大家好，有看過我們上幾集《幸福家庭解碼》的朋友都應該知道我身邊這一位是雷如夢先生 Moses 的。上幾集我們都有提到那些生小朋友之前的財政預備，不知道生小朋友之後我們的財政模式有什麼不同呢？我想上次也講過，最主要就是生多個小朋友，其實你整體家庭的開支就一定多了，即是不得避免這件事的。需要留意的什麼呢？就是說其實發現現在這一代很多跟上一代不一樣。上一代呢一個養六個，爸爸出去做事就成家都靠他養，但這一代調回轉可能就六個照顧一個，即是可能除了父母之外還有上面那四個祖父母、爺爺嫲嫲、公公婆婆就照顧一個，所以出了成日講緊啲港孩或者叫小皇帝小公主比較多啲。同埋我見到咧，其實呢一代個相對嚟講個生活嘅水平咧，都比上一代高咗啦。所以咧，好多時父母咧，即係都唔覺咧，就對小朋友對得好好嘅，即係好將好嘅俾曬佢。同埋咧，可能要慳自己，都唔會慳小朋友。所以搞下搞下咧，其實對於個小朋友嘅長大成長咧，都未必係好事。所以我覺得好緊要一樣嘢係咩咧？就係盡量去咩叫足夠啊？上個禮拜講過咩叫足夠啦，夠就可以噶啦。所以佢好緊要知道，其實兩公婆我哋要傾清楚，就係我點養嗰啲小朋友咧，咩係夠咧，同埋盡量避免，我建議就避免物質化啦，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唔覺就可以俾好多或者多過個小朋友需要嘅就俾咗佢。我哋講笑話咧，其實呢一代如果送嘢俾小朋友咧，好難嘅，因為咧乜都有嘅，可能佢筆都有幾十支，筆袋又有幾個筆袋，或者佢書包有幾個，因為佢唔覺有好多唔同物質都已經有好多啦。其實最需要係咩咧？最需要可能就係個時間同埋心機，付俾時間佢。所以我覺得呢個方面大家都需要特別留意嘅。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你教導小朋友一個理財觀嘅心得？可以，其實咧，我覺得最緊要就係身教啦，第一件事。第二咧就係話，起碼佢知道原來錢係唔應該避免啦，都需要學嘅。點解咧？我識好多唔同嘅家長咧，就係好多時唔經唔覺咧就會矮化或者邪惡化啲錢，佢盡量唔俾個小朋友去掂錢嘅，即係話佢有咩買我幫佢買啦，或者點樣。但係其實發現咧，呢個喺學習嘅過程嚟嘅。例如咩咧？例如就係譬如我學游水啦，係唔可以班房學唔到嘅，呢度要名詞學。如果你學理財，講真，如果佢冇錢過手咧，佢學唔到，基本上佢需要實踐，所以我好建議咧，如果有可能咧，譬如帶佢出去買嘢啊，或者可能你適當時候，譬如小學嘅時候，俾零用錢佢啊，呢都係啲方法咧，俾佢真實去點樣去理財，點樣去運用錢，呢個好緊要啦。至於真正學咩叫理財咧，我覺得小朋友嚟講有兩個方面需要留意啦。一個咧就係話我點樣去管理有限，咩意思咧？就係話去管理一啲有限嘅，例如金錢啦。因為如果佢唔知道咩叫有限嘅話咧，基本上佢就即係使錢啦，不停使錢啦，係啦，亂咁揈啦。你見到其實好多時候，如果佢冇佢呢個觀念嘅話咧，其實好危險嘅。因為其實個社會，譬如廣告啊，譬如傳媒啊，就不停灌輸好多消費嘅概念俾佢。咁如果佢唔知道咩叫有限，想買嘢就嗌阿媽買俾佢嘅時候咧，其實佢發現咧，佢不停就會消費，變咗咧，其實就消費一個即係病態出嚟都唔出奇嘅。所以我覺得好緊要佢學管理有限。如果零用錢呢個概念咧係幫到佢，因為零用錢多數係定時定額，佢知道啊，原來每個禮拜或者每個月咧，我會收到同一筆錢。呢、这個就係佢嘅收入啦，佢就背上佢收入咧，就去運用點樣去消費或者去儲蓄，呢、这個都可以學習嘅。第二咧就係佢知道去灌輸錢雖然好緊要，但同一時間錢唔係萬能嘅，呢、这個都好緊要知道，因為點解咧？好多時候我哋大人世界成日講錢解決問題就唔係問題，或者有錢可以使得鬼推磨，呢啲我諗係大人世界成日去習慣嘅一啲概念。但對小朋友嚟講，係咪需要咁細個就學呢樣嘢咧？都需要特別留意，因為咧錢我覺得係好緊要。我啱講，可能唔應該矮化佢，或者唔應該邪惡化佢。但同一時間，錢亦都唔可以擺太高啊。咁所以呢個方面都需要留意。咁如果呢做得好嘅時候咧，對於小朋友個全面或者健康嘅金錢觀咧，都好緊要嘅。係啊，所以咧，各位爸爸媽媽咧，要把握機會咧，喺生活裏邊咧，去教小朋友理財啊。當個小朋友咧喺細個學識點樣去理財嘅時候咧，咁就家長就唔使擔心佢大個會唔會亂使錢，同埋擔心佢獨立唔到啦。我哋今日咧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多謝咧大家去收睇。